係喎。早晨啊，嘉怡，點啊？準備好整蛋糕嘅嘢未啊？準備好。哦，嚟咗你。死啦！冇帶個番茄醬。我明明擺咗喺個袋度嘅，點解？慘咯，咁點算啊？巧彤好中意食呢個番茄醬芝士蛋糕嘅喎。唉，有咩辦法？今日又安息日，又唔可以出去買嘢。點算？啊！你哋中唔中意食芝士蛋糕啊？中意。中意食咩味㗎？我中意食檸檬芝士蛋糕。我中意海鹽味嘅。朱古力味嘅。原味。加啲蜜糖味嘅。啊，唔係啩？咁你哋肯定唔知有種最好味嘅芝士蛋糕係咩？就係番茄醬芝士蛋糕。好，等我下次請你哋食。點解你唔記得帶呢個番茄芝士蛋糕嘅番茄醬啊？係你提議嘅喎。哇！芝士蛋糕喎，多謝。點解冇番茄醬嘅？cut。喂，嘉瑜。係。喂，嘉瑜，我見你好似有好惆悵咁樣，冇嘢嘛你？冇嘢，係我唔記得咗帶啲好重要嘅嘢啫。哦，咁啊。你有冇試過做祈禱啊？冇啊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你可以做祈禱嘅，天父聽到祈禱，佢會幫助你嘅，咁你就會冇咁唔開心嘅。係咪真係有？係一定有嘅，天父一定聽到你禱告嘅。OK，你試下好冇？好啊。OK，好，過嚟咁樣做啦。嘉瑜，你有冇事啊？冇乜嘢，主教。但係點解你睇我好 upset 咁嘅？本身今日要整個番茄醬芝士蛋糕俾巧彤，佢今日生日，點知我就唔記得咗帶番茄醬。番茄醬係我哋前幾日男青年整番茄布丁嘅時候，咁啱整咗支番茄醬喎，剩翻少少，但係其實應該可以足夠。你需唔需要佢？需要啊，多謝主教，多謝。行出路，多謝主教。